歡迎嚟到心靈讀書會啦。今集我哋就會講我變快樂了嘅試聽版。有時咧我就會諗啦，點解我哋明明冇咩大事件發生啦，但係就成日就覺得好攰啦，生活冇爆煲啦，工作咧好似仲頂得住，屋企咧亦都好似整整齊齊咁，但係心入邊就好似有一種咧無力感咁樣。如果咧你而家40到50歲左右啦，有屋企有責任，有人每一日都等緊你返屋企，但係你又成日覺得我唔應該咁攰㗎喎，我好似有足夠嘅休息，但係成日都好似冇力咁樣呢。今日呢一段時間呢，我想同你一齊坐低，慢慢聽一啲說話，唔係為咗變得更加好啊，而係為咗呢唔好再咁為難自己。我變快樂了呢本書呢，入邊其實有一個好簡單但好真實嘅提醒啊，就係問自己：我哋點解成日都唔快樂嘅呢？我哋成日都以為呢，等到事情好咗，等到生活穩定啲，等到冇咁攰，等到自己變得更好就可以快樂啦。於是呢，我哋一路生活啦，一路忍，一路撐，一路等。但係人生呢，有一個問題，就係事情呢永遠都唔會完全變好，總有下一個責任，有下一個擔心，下一個你要照顧嘅人。到最後啊，唔係人生特別辛苦，而係我哋一路呢都冇停過咁去追逐。書入邊呢有一句呢我好鍾意嘅，快樂其實唔係一個獎勵嚟嘅，快樂呢係一個選擇。呢句説話呢，唔係叫你去樂觀去諗啊，亦都唔需要你去扮屋冇事發生過。佢只係咧提醒我哋，快樂唔需要等你變得更加好先配擁有喎。好多人都誤會呢，以為快樂係留俾成功嘅人喎，留俾輕鬆嘅人呢，留俾冇壓力嘅人。但係其實啊，快樂係留俾肯放過自己嘅人，肯去選擇快樂嘅人。你可以未成功，你可以仲好迷茫，你可以仲覺得自己唔夠好。但係呢啲咧都唔代表你唔可以快樂嘅喎。好多時候咧，唔係我哋做得唔夠好啊，而係對自己嘅要求太狠啦。我哋習慣咧去用結果衡量自己，用表現咧去定義自己嘅價值，用比較去證明自己嘅存在。但係咧，我變快樂了，一路就係想講嘅，其實只係一件事。你嘅價值唔係由你做多定係做幾少去決定。你今日捱過一切，照顧好身邊嘅人，冇放棄自己，其實已經好叻啦，其實已經好努力啦。書入面有一個問題，我成日都會諗啦。如果今晚乜嘢都唔做，乜嘢都唔改變，我可唔可以令到自己好啲呢？得到同一個結果呢，只會因為你係做同一樣嘢。可能快樂唔係做多啲，而係少一啲債怪責，少一啲我應該，或者多一啲我已經。如果你聽到呢一度有一刻你覺得我講緊你嘅，我想同你講，係啊，我係講緊你啊。所以由今晚開始呢，我希望你可以即時咁樣去改變自己嘅諗法。點解我哋成日都覺得自己未夠好呢？有冇試過有一種嘅感覺呢？就算你已經好努力啦，但係心入邊呢，仲會覺得自己好似都未夠喎，未夠成功，已經好努力啦，但係心入邊呢，仲會覺得自己好似都未夠喎，未夠成功啦，未夠穩定，未夠輕鬆，未夠成為一個理想中嘅自己。呢種感覺唔係因為你真係做得唔好，而係因為我哋一路都用緊將來嘅自己去否定而家嘅自己。我變快樂了呢，有一個好重要嘅提醒，人生唔係等你成為某一個版本呢先值得被肯定嘅喎。你而家嘅狀態呢，唔係過渡期，而係你人生嘅本身嚟嘅喎。有時我哋嘅攰呢，唔係嚟自工作啦，因為係嚟自比較，其實係一件最消耗人嘅事。係嚟自比較嘅話呢，咁大家同年紀嘅人呢，做緊啲乜嘢？人哋嘅小朋友叻唔叻啦？人哋嘅生活好似好輕鬆咁。你一邊睇一邊問自己：點解我仲企喺呢一度嘅呢？但我變快樂了，個講咗一樣好真實嘅嘢。每一個人嘅人生節奏都唔同，你唔需要追上任何人，比較唔會令到你進步，只會令到你自己忘記你其實已經行咗好遠，令到自己忘記自己嘅努力。有好多人亦都會話，人成熟咗就要承認責任，但我哋將有責任感變成咗一個條件。
只要我一攰一想停，就覺得自己做得唔夠好啦。責任感重呢，其實唔等於你要犧牲晒自己嘅喎，但係責任感係唔應該一種長期消耗自己嘅方法。我變快樂了呢本書其實一直就係想講，你照顧到別人之前，要先照顧自己，唔係因為你自私，而係因為你係一個已經耗盡咗嘅人，好難再變成好溫柔去照顧更加多嘅人。快樂有時候呢，唔係逼自己嘅，有好多人問究竟點樣先可以快樂呢？但係可能問題唔係我要做多啲乜，而係我可唔可以做少一啲呢？少一啲自責，少一啲內心對自己嘅批評，少一啲如果我努力啲就會更加好嘅諗法。我變快樂了入邊有一種好溫柔嘅態度，快樂唔一定係好開心，有時只係你終於肯同自己和解。如果今日你只係完成咗你應該做嘅事，冇再勉強自己，其實已經好足夠㗎喇。我變快樂了呢一本書唔係教你點樣變得更加成功，佢只係提醒你一件事，你而家嘅人生都值得被溫柔對待。今晚唔使諗點樣變得好，只係多啲讚下自己，唔好再為難自己。好多謝大家聽到嚟呢一度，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呢一本書嘅話呢，同埋呢一個諗法，亦都想帶俾身邊嘅人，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呢一個 channel。多謝晒，拜拜。